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又翻嚟玩彩用啦，今次係第2集啦。咁咧，阿詩呢一期咧，佢想整蠱我，唔會咁容易嘅。咁我哋開始啦。知啦，不鬼啊！睇呢條片啊！唔使理佢噶，走啦，拜。劊子手俾，放包又係你嚟咗多少次啦？呢個都唔係放包，係包嚟嘅。都唔係嗰個放包都唔係呢個。好，劊子手都收嘅。呢個劊子手嚟嘅咩？係啊。接乜鬼啫？屎忽痕就冇人嘅話，係咯？呢啲咪叫屎忽痕咯？我叫咗你唔好嚟幾廿次嘅咯，你又唔聽。18人就真係得。唉，走啦你，唔可用你啊！芳芳又係你，唔係，冬菇又係你，冬菇頭。我以為之後嘅係人類啊！煩死啦！走開啦你三兄弟，過嚟搶位，走開啦蘿蔔頭，睇鬚啊你！Oh my god！哇，得一個人咯喎，一個人就滿位咯喎。好啦。Oh my god！ 得一個人咋？好啦，今日我玩遊戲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鍾意嘅話咧，就訂閱我一個 like 啦，唔該。